拍咗一段時間嘅短視頻，而家覺得會好咗好多。首先，因為啱啱拍嗰時呢，自己覺得好迷茫。點解迷茫呢？因為我平時連朋友圈都好少發嘅。因為如果拍短視頻，首先要諗住點樣去拍，點樣拍先可以拍得好，所以自己非常迷茫。拍咗短視頻之後，對我嚟講真係一個好好嘅成長。自從拍咗短視頻之後，我覺得自己成長係真係快咗好多，好咗好多。第一，學習能力，自己嘅執行能力，仲有就係表達能力，鏡頭感比之前都好咗。我覺得其實講真係好欣慰嘅。雖然拍視頻拍得唔係好專業，但係一次比一次好，就係多咗好多陌生嘅朋友、陌生嘅粉絲，佢哋去關注我，去支持我，甚至去幫襯我，去相信我。其實呢個係非常之欣慰嘅。其實真係多謝晒你哋。咁我都係做翻我自己。其實講真，做我哋呢行材料係一個好緊要，但係人其實係先係最重要。講真嗬，做我哋呢行，即係我係咁認為嘅。有時做人有時真係比揀材料更加之重要，因為你做呢行，即係好多人佢一生中可能就係得那麼一次機會去上樓個機會。唔係個個都有幾次機會嘅，其實真係好慘㗎。你要真係你個良心，真係要好有良心，好有良心先得。唔係話要賺幾多錢，要賺幾多錢，因為好多人佢係冇概念，佢係唔識嘅。簡直真係對於我嚟講，我都係一個普通嘅老百姓。當然肯定會有人中意我，亦都有人唔中意我，呢個係好正常嘅。無論係拍短視頻或者係做嘢或者係咩都好，我都係做翻我自己最真實嗰個。頭先同大家分享呢一啲係我自己呢一段時間拍短視頻一啲感受同親身經歷，所以呢一刻就好想分享出嚟。咁我呢喺屯門做裝修託管，家私全屋定製。我哋喺屯門有自己嘅門市，喺內地有自己嘅工廠。如果你都想了